好好啊，真係好得好好。佢雖然退咗休啦，咁但係咧，佢依然嗰個心咧都係好想祝福做教會。咁佢都好忙㗎，而家佢星期日都基本上都滿曬，講到嗰啲都係。OK，咁唔阻你時間，俾你足足嘅有1個小時多嘅時間。OK，咁啊請阿力榮。晚安，弟兄姊妹。好，咁咧就我都好快落翻個正題咁啊。OK，就我都第一次喺崇拜當中用宣講嘅時間咧，去進行一個都係一個課程嚟嘅，其實就我都盡量可能將佢拉翻近一啲，即係佢都係一個宣講嘅時間啊。特別嚟緊呢幾堂咧，其實都真係。其實都係大家睇聖經㗎，咁所以就唔 exactly 好似有啲training 好似性向測驗啊等等嗰種嘅通㗎嚇。OK， 就有幾樣嘢就先做一個少少嘅引讀先。第一就我因為 term as 一個課程，都唔係課程，一個裝備啦，好冇 OK。所以咧今日講嘅嘢咧就你冇抄㗎，其實我 full script 俾你㗎。已經全所筆記 send 咗俾同工，會印晒每人一份，完咗之後印派俾你嘅 ，OK， 所以冇必要抄，冇意思㗎你抄 ，OK， 但係你要寫嘢，你可以用筆用紙或者用手機都得。嗱寫咩嘢咧？因為聽嘅時候咧，你特別係有啲反思嘅地方，你唔 mark 低佢咯 ，OK， 或者一啲提問，一陣最尾有 Q&A 嘅，咁你咪問咯，好唔好啊？即係花時間喺呢度直接對話，就唔好嘥時間去諮詢佢。事實上我派嘅一定多過我講嘅 ，OK， 因為我唔會背晒㗎嘛 ，OK， 但係寫係我比較喜歡嘅嘢添，即係我個書寫係我比較喜歡嘅，所以我呢都寫得好詳細嘅 ，OK， 所以呢、這個所講先。第二咧就係、我係要認識召命人生一個系列咧，其實喺個 church 裏邊咧就係4講㗎嚇，咁咧就我今次就係3講啫，咁第四講 which is 咧就係會上一次我嚟咧都有見過㗎啦嚇 ，OK， 咁所以我就調轉少少嚇。咁呢一個系列咧其實重要㗎，其實佢係講緊，我知道即係傳恩堂咧探索召命啦，佢係一個 foundation 嚟㗎 ，OK， 基本上佢唔係講緊你做乜㗎，佢係講緊從創造或者從創造神學嗰度講，點樣諗神嘅心意，即係上帝佢點樣諗我哋嘅人生。OK， 所以係喺呢個 ground 底下咧先有意思㗎。如果我哋任你用邊一派武功去揾召命都好，佢應該係 back to 呢個 ground 㗎。OK， 即係上帝到底點樣 shape 我哋嘅人生。OK， 所以呢嚟緊呢3講咧關鍵嚟㗎。我係主要係講緊創世記第1、第2章㗎嚇。我都幾 pretty sure 咧，中間有大部分弟兄姊妹咧應該係少從呢個 approach 去睇過呢2章經文。呢2章經文你會熟。但係我估我哋對聖經最多誤解嘅篇章亦都係呢2章。OK， 咁我講完第1堂，你會知而我必須俾個 credit 我個老師啦，亦都係已故嘅又係楊張醫生係佢喺環教裏邊有好重要貢獻，就關於創造神學。創造神學唔係佢發明，但係佢自己自成一家。OK， 而特別因起咧，佢係聖經老師，佢係好 biblical 㗎嚇，裏邊嘅嘢。非常之清楚喺聖經裏邊點樣去展示出嚟㗎，所以我今日講嘅嘢基本上係佢嘅教導嚟㗎嚇。OK， 當然我會加我自己少少嘅 elaboration， 但係基本上呢個係佢嘅即係主使用佢嘅，都影響環教，特別香港係相當教會咧係被呢一個嘅提醒㗎，咁都喺呢個 ground 底下去發展嘅。OK， 得唔得先 ？OK， 咁所以今次咧你記得我係講緊一個好 foundation 嘅 foundation，OK， 呢個係你唔好咁諗咧，呢3堂咧係講緊完咗之後咧，你會知道你嘅人生召命，唔係㗎。喺我教呢個課程都唔係咁，呢個課程幫你打樁㗎，得唔得？你連得串嗰個磚都未起㗎 ，OK， 但係個樁唔穩咧，想去會玩完㗎。我教會試過啊，我帶佢嘅時候就係冇呢套嘅嗰個心法咧，結果就開始就幫人教召命咧，結果就一團糟㗎。越走越尾㗎，我想講 ，OK， 得唔得先？咁所以今次係關鍵嘅呢3堂
你翻去慢慢去再咀嚼一下 ，OK？ 咁我哋有一個開始嘅禱告先。聖靈真理嘅聖靈，我哋呼求你引導，你感動，然後留低你嘅話語，然後你都引導住你歷代嘅僕人嚟到對你話語嘅梳理，以致我哋能夠領受呢啲教會嘅好重要嘅遺產。真理聖靈，今日其實你繼續引導我哋進入到你真理當中，嚟到俾你教導。願主嘅靈喺我哋中間工作，今晚同我哋講説話。願孩子一息間口中嘅每一句説話，弟兄姊妹心裏邊每一個意念，都被聖靈嚟賜福祝福，轉成你嘅道喺我哋心裏邊扎根結果。我哋祈禱奉耶穌名，阿們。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就因為有課程啦，我小友就喺即係唔係一個裝備咁啦，我小友喺崇拜會咁做。一開始我想嚟討論一下一個 case，呢個 case 係真實個案嚟嘅 ，OK 係都幾震撼我嘅，係我認識嘅一個朋友，就係一個你睇件事我講啦，係一個黃傳道真實朋友真實個案嚇。咁咧佢咧就係喺佢自己讀神學之後咧。就牧養啦，牧一段時間之後咧，佢就整理佢自己，要理清楚佢自己一個 call，OK？ 因為佢係進修，佢進修一個 master degree 咧，專係研究咧關乎佢領袖嘅方向，OK？ 我好記得當佢畢業嗰一年咧，即係佢一路侍奉一路進修喎，到佢畢業嗰年咧，佢就攞咗嗰篇論文嚟探我 ，OK？ 咁咧就同我分享佢喜悅，咁亦都諗住帶住呢個論文咧，就繼續咧喺佢牧養嘅堂裏邊咧，就成為佢牧養堂佢嘅方向㗎。OK， 但係佢同我探過之後唔夠一個月，差唔多唔夠一個月，我就收到消息咧，佢就患咗血癌。OK， 係急性血癌，半年之後離世。即係簡單嚟講，佢嘅論文得個 page 都冇用過喺個教會，明唔明啊？好震撼㗎！我話非常震撼㗎嚇。咁我都記得我去佢喪禮嘅時候咧，一禮拜我都不能自己嘅，因為都係好熟㗎嘛。OK。嗱，呢個係真實嘅個案啊！嗱，記得下，我想特別好嚴肅呢個係個狀況，即係佢係有一個領受一個感動一個呼召 ，OK？ 喺佢牧養嘅群體裏邊咧，上帝俾個心意佢帶領佢方向，佢即係亦都花上長時間探索整理咁所以佢咁但係咁就走咗 ，OK？ 咁我問嘅問題即係一陣你討論一下喺黃傳道呢個個案經歷裏邊，點樣理解佢領受嘅召命咧？即係最起碼一個 page 都冇用㗎嘛，明唔明啊 ？OK， 咁咪走咗啦嘛。咁到底係佢搞錯咗咧？其實唔係佢 call 嚟嘅，即係呢個問題嚟㗎。佢或者係領受冇錯，不過咧佢係有攻擊啊，或者佢領受太緊要啦，對教會太大影響啦。OK， 就好似屬靈攻擊 ，OK， 攻擊到好嚴厲咁就過身啦。咁第四樣會唔會係即係係召命，不過就主中間就收翻。嗱，呢度好多可能性㗎，明唔明啊？嗱，我哋除非我哋咁多個講字，如果召命呢樣嘢係 really matter 係對我哋生命係緊要嘅話，我哋要正視呢啲嘅經驗得 OK， 明我意思？我係提問嚟㗎，你哋自己討論下，上兩三個討論下，喺呢個 case 裏邊點理解召命啊？就其實一個咁嘅弟兄咁認真地，亦都花緊時間地成熟嘅弟兄，佢話去領受召命嘅尋索，確認咗結果係咁，係咪先？如果呢個係召命人生係點樣理解啊？對你嚟講係點樣？你係點樣嚟到去 tackle 呢件事 ？OK 可以嗎 ？OK 好，咁而家試下兩三個，俾少少時間，我俾足夠嘅啫，3分鐘。討論下你嘅 comment 啫，唔好太多人啦，兩個最好啊，太多人你冇時間分享。是有啲時間。
好，俾你1分鐘嚇。OK， 佢全部大家討論完啦，我哋都停喺度啊。就我每一個 model answer 嘅嚇，我哋咁完咗之後，你試下今日嘅內容咧，會唔會幫你哋試下呢件事 ？OK， 都少少分享啦嚇。我同黃傳道咧係好接近嘅經歷，而係好唔同結果啫。因為我讀神學嘅最尾嗰年咧，我都確診係有一個你叫做絕症咯，到而家都冇醫㗎嚇，幾乎死㗎嚇，就係血小板減少症啊，臨到畢業嗰年㗎，係基本上係醫生就講就都唔得㗎，真係好嚴重。不過最後尾就好神蹟嘅醫好嘅，即係醫生都醫唔好嘅啊。我好記得嗰個唔信主嘅醫生講，我問佢點解會變好㗎？佢話我點知啫？你信耶穌㗎嘛？所以如果我呢啲故事就好容易解釋㗎，即係見證啫，明唔明啊？但係人生有呢啲經歷㗎。OK， 好，咁我哋就試下睇落去好啊？你擺喺心裏邊，我唔知你咩答案嚇，我試下。OK， 好嗱，我想講咧，召命下即係講呼召咧，其實我哋最主要有3個大嘅範圍要講㗎。OK， 一講呼召，我哋唔係得一個唔係得一個 perspective 嘅，有3方面講緊。第一方面咧，呼召我哋去認識神。OK， 嗱呢個係個呼召嚟㗎嚇，基督徒嘅呼召嘅首要嚟嘅，就係呼召我哋去認識佢嘅嚇。OK， 第二咧就係認識一樣嘢咧，就係認識呢個世界多少少就係點樣令到呢個世界更美好啊！嗰個係個呼召嚟，每一個基督徒都有一個咁嘅呼召，或者唔係基督徒天界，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咁嘅呼召喺度㗎。OK， 因為佢上帝做佢咧，就係要佢回應，使到呢個世界咧更美好啊！呢個美好係講當然符合上帝嘅美善啦。OK， 呢個第二個呼召。第3個呼召咧就係講緊我哋嚟緊嘅，即係能夠幫大家多啲嘅，就係尋找你個人嗰個位份個發揮。OK， 呢個好 personal 嘅 ，OK， 好 individual 嘅。咁就第3個，我諗大部分教會講呼召咧都係講呢層㗎嚇。但係我想提咧，其實第1、第2層先至係其實更加重要嘅。OK， 所以有3層嘅呼召啊，呢個係有個少少概念啫。OK， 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最同大家討論咧就係或者探討咧就係從呢個受造被造嘅角度咧去創造嗰度咧去講。嗱，創世記第1、第2章咧就大家應該讀過啊，即係我都費事問你未讀過舉手嚇。OK， 應該唔會舉手啦。創世記第1、第2章，我哋知道聖經裏面創世嘅故事有2個㗎，第1同埋第2章係2個唔同嘅故事。我講唔同咧就真係唔同嘅版本㗎，咁佢所以寫法都有啲唔同，側重點唔同㗎嚇。OK， 當然創世記最尾嗰個編者咧將佢擺埋一齊，咁目的咧話俾我聽佢有關係嘅。第2個喺第1個創造故事裏邊，第1章創造故事裏邊點樣嚟到係針對喺第6日 OK 嚟到發展，即係人嗰度啊。
咁我想睇咧呢一個咧係重要嘅。嗱，呢一個嘅圖表咧係講緊創世記第一章。今日咧我淨係講創世記第一章頭嗰3日創造嘅啫。OK， 嗱創世記第一章咧就已經講緊關鍵啦。創造咧其實咩意思咧？創造嘅相反，你大家唔知係咩啊？知唔知係咩啊？創造嘅相反啊？聽唔到？毀滅。OK， 係啦，呢個都會有好似咁啊。其實創造嘅相反係永恆嘅。大家記得創造嘅相反嘅相對其實係永恆。OK， 一講創造就係破咗永恆㗎啦。簡單嚟講，創造就將永恆設限。創造到先，嗱呢個就好似好怪咁樣嘅。嗱你答真啲嚇，創造咧佢個相對唔係講緊冇啊，佢係創造講緊本來呢個世界永恆裏邊突然間咧出現咗秩序嘅，出現咗限制。OK， 因為一創造就係有開始啦嘛，唔知你明唔明咧 ？OK， 永恆就係冇開始冇結終啊。OK， 而呢件事冇創造嘅 event 咧係唔會發生㗎，開始呢個概念都冇啊。OK， 所以創造嘅相反係永恆嚟嘅啦。That's why 創造佢嘅前提就係限制㗎。OK， 嗱，我想提咧喺創世記第一章咧，佢真係最主要個動詞咧，嗰個上帝嘅動作咧，就唔係使無變為有。呢個係我哋西方神學裏邊傳承落嚟，用好哲理化嘅理解創造咧，就講強調上帝使無變為有大能。我都試過咁嘅，但係創世記嘅講創造咧，絕對唔係講呢樣嘢。佢嘅動詞咧係第一章動詞主要2個嘅啫。第一個咧就係區分上下咩左右，即係水陸分開。第二個咧就係各從其類 ，OK， 歸類係動詞嚟㗎嚇，得唔得？原本意思就係咧，佢講創造故事咧，佢唔係講緊好似一個魔術師變嘢嗰個動作嚟嘅 ，no， 嗰個唔係個重點，重點係呢2個動詞 ，OK， 嗱呢2個動詞咧就帶嚟啦喎嚇。我想大家一陣你要認識得出楊醫咧，楊石將醫生咧，即係牧師啦。其實佢喺佢嘅創造上嘅最重要貢獻咧，佢喺聖經裏邊梳理咗清楚講緊創造咧，上帝創造咗秩序，而呢個秩序分3個。一陣我講3個秩序，呢3個秩序交織成我哋人生所有嘅片段，得唔得？我哋有啲人生好難解釋或者好難搞嘅經驗咧，係因為我哋呢3個秩序混埋一齊。OK， 得唔得？一陣會講啦嚇。咁我哋呢3個秩序咧就會講啦。第一個咧喺第1至3日咧，其實係講緊第一個秩序，物質秩序。一陣會講咩嚟嘅 ？OK， 跟住第4至第6日嘅創造咧係講緊功能秩序。然後咧我哋會講另外第3個秩序咧就係叫道德秩序。道德秩序我哋會熟好多啊，好多聖經會講嚇。咁我哋會一路講落去嘅。今日會處理嘅差唔多大家認識嘅一個秩序叫做物質秩序。咁我先講咩嚟嘅先 ？OK， 呢3個秩序啊 ，order 一個 order，OK， 記得啊，創造根本就係設秩序嘅咋嚇。3個秩序，第一咩叫物質秩序咧？呢個楊醫嘅用語，其實咧我簡單嚟講就係中文講你條命啊，你嘅命水啊，你個份啊 ，OK， 即係咧咩叫物質秩序咧？係強調咧人一生所領受嘅嗰個獨特嗰一份，係你係咁㗎，你有界限嘅人生，每個人生都係有一份。再盡啲講整定嘅嗰份，得唔得先？記住呢個係秩序嚟嘅喎，係上帝定嘅喎。OK， 你係唔知㗎？呢個係你唔能夠越過嘅一個物質嘅限制嚟。所以物質唔係講緊呢個 material， 唔係講緊呢種物質，係講緊一個 law，OK， 一個 order， 佢咧係上帝全權負責嘅。即係簡單嚟講，你冇得問你用一陣會提啦。譬如你好似個楊傳道咁。佢係40幾歲死嘅，咁佢咁個後生40幾歲就係佢嗰份嚟㗎。你冇得問點解㗎？其實即係物質秩序係冇得問嘅，嗰個係上帝嘅權嚟㗎，得唔得先？問唔到㗎，個個唔同㗎。即係我同佢同一個處境咧，都係畢業嗰年咧，一樣絕症咧，我到今日仲活著㗎，明唔明啊？就唔係因為我敬虔啲㗎，同我冇任何比較，唔關事，完全唔關事。得一個理由，個理由就係佢話事，上帝話事，你明唔明 ？OK， 嗱呢個係物質嘅 call 嚟㗎，呢個 call 嚟，你唔好以為好虛啊，好緊要㗎。呢件事喺我哋揾召命嘅時候咧，點解我哋冇得比較㗎？唔係咁樣揾比較。有啲嘢你要面對，你要負責嘅。但係咧，你嗰份係咩嘢咧？就唔係你負責嘅，係上帝負責㗎。OK。
得唔得先？嗱，今日1至3日咧個創造咧係主要講呢個物質秩序㗎。OK，一陣講落去。第二個咧就係嗰個嘅功能秩序。功能秩序就係咧上帝做我哋嘅時候咧，俾我哋嘅一啲資源。有啲個個都有啲唔同㗎嚇。OK， 即係我哋成日講性格咧，你大家都知道性格係一種能力嚟嘅。外向同內向明啊，即係你一個人，哇點解即係成場飛嘅人都唔攰嘅咁啊？嗰啲好 I 嘅人咧傾兩句咧就謝㗎啦。OK， 但係喂你點解可以匿喺呢度退心型，成日唔講嘢咁享受嘅咧？I 啊嘛，因為佢 OK， 3唔講嘢不過佢極 I 啊嘛。你明白？呢啲係個能力嚟喎，一個向內探索嘅能力，一個向外探索嘅能力，中唔中到先？而呢一個咧。係功能喎，即係話上帝做你嗰份，你要認識咧，想你認識呢份，然後你要發揮嗰份㗎，嗰個係你要發揮佢㗎。OK， 你唔好搞到咧嗱我唔識其他好多行業，我就係熟悉傳道呢個行業啦，係真嘅。喺統計調查，華人教會啦嚇，大部分傳道人咧，即係比較大多數，你覺得 I 定 E？I 㗎。OK， 但係絕大部分傳道人咧都俾人理解係 E 㗎。係咯，因為嗰個係功能性 E， 你明唔明功能性嘅 E 啊？即係佢嘅崗位角色令到佢要 E， 咁咪訓練到 E， 佢做到嘅。不過嗰唔係佢嚟嘅。OK， 你點知啊？就係如果有一日你見到佢咁啱，你就係你見到佢一個人喺度，佢又唔知你喺度。OK， 你觀察佢做啲咩，你就知道係 I 定 E 㗎啦。OK， 啊嗱呢個我想講嘅功能秩序，即係一個人嘅受造嘅特質去發揮。OK， 呢個係第4至第6日創造咧會提嘅。OK， 第3咧就係嗰個道德秩序。隔離係咩咧？隔離咧就係好關鍵嘅。舊約裏邊有一組書咧就係即係智慧文學啊。智慧文學咧主要嘅幾個咧箴言啦、傳道書啦、約伯記啦等等。其實咧佢就係按創造神學呢個角度去寫㗎。尤其是精彩咧，譬如傳道書咧，你要去掌握佢咧，你唔可能唔從呢個角度。你從呢幾個角度講咧，就解明晒啦。OK， 即係到底個虛空係指乜嚟？點樣理㗎？咁就隔離就講緊乜嘢嘅書卷特別講嗰樣嘢多啲嘅。OK， 嗱，聖經係要全部你睇㗎，佢唔係假定你中意睇箴言就淨係睇箴言㗎嚇，佢係全部去認識。呢個就係俾你知道相關喺舊約嘅書卷咧，邊啲係會講得多啲。OK， 好，咁呢個係少少一個方向路嚇。嗱，創世故事真正關心咧，其實佢係關心邊個創造多過咧係如何㗎嚇。即係咧成個創造故事喺近東文化咧，佢強調係邊一個？意思係咩咧？意思就係佢哋對應啊，即係你聖經寫成嘅時候對應嘅對象咧，佢唔係嗰啲無神論者㗎。我想講上古嘅人咧，冇人係無神㗎，只係你信邊個神，明唔明先 ？OK， 絕對唔會有一個人咧喺耶穌時代嘅意思，用呢個未睇創世記更加早嚇。OK， 咁係你揾唔到一個人佢冇神。你知道初期嘅基督徒咧，耶穌時代基督徒嘅其中一個罪名係咩啊？就係話佢哋唔信神咯。你話嚇點解佢話？因為佢哋唔肯拜任何像啊，明唔明啊？呢個就係佢哋佢唔拜任何有形象嘅嘢啊，所以佢哋被理解為佢哋係一個提倡無神，提倡無神嘅得罪神明咧，招致天災，明唔明啊？所以當時基督教基督徒被追殺嘅其中一個罪名嚟嘅，其實。我想俾你知道，冇任何嘅人 ，OK 係冇信仰嘅。我講係宗教信仰，喺呢個聖經寫成嘅對象。所以咧，創世記唔係答你呢個世界點樣嚟，然後證明有呢個神，同你討論進化論，你明唔明啊？創世記冇興趣，聖經亦都冇，唔係佢嘅 agenda 嚟㗎，係我哋後來我哋嘅世界面對一個無神論主義者，我哋嚟到去講嘅時候，無神論主義者我同你講呢個世界點嚟咯，去反推一個創造主出嚟咯。咁但係呢一個咧，作為一個辯道、一個護教嘅一個討論 OK 嘅，因為哲學嚟嘅啫嘛。但係呢個唔係聖經嘅寫法，聖經冇興趣，所以聖經創世嘅第一章第一節係點講？起初咩啊？大聲講起初咩啊？佢係假定有神定冇神啊？有㗎，佢係假定你知道有神㗎，明唔明啊？佢一寫落就已經假定你都同意起初神創造天地，然後先講邊一個先？你嗰個定係我講嗰個先？所以創世記係講緊 who 嘅問題，邊一個？
然後創造呢個世界嘅時候咧，邊個創造就邊個話事啊！嗱，呢個就係古近東文化好重要嘅一個推論。點解咁同你咁重要講邊個創造咧？當然佢呢個聖經講耶和華啦嚇，因為邊個係創造咧，就邊個就係個 king 啦，就係話事嗰個，得唔得先 ？OK， 所以舊約希伯來聖經咧，希伯來人咧，佢同外邦人去討論咧，就係不斷變咧，係宙斯啦，因為太陽神啦，因為耶和華啦 ，OK， 同你討論呢件事，因為邊個真正嘅神係咁就邊個話事 ，OK， 所以成個創世記係要確立邊個話事，得唔得先？呢個話事係話咩事啊？關乎我哋嘅人生。所以你見到咧喺創世記裏邊呢啲字眼咧，睇第一章啊，神說有就有，神看著是好的，全部係佢 conclude 㗎，明啊？佢做結論㗎。你係唔係即係冇得講㗎？意思係佢決定啦，係佢定啦，得唔得先 ？OK， 呢啲嘅字眼咧，我想你捉到咧，佢嘅寫法係代表一件事，佢主動策劃者成個藍圖，佢說有就有嚇，或者佢定咗道德嘅美事。看著是好的呢個字係 good，OK，see good 嗰個本身嘅意思係道德正㗎，係或者係咁靚啦美啦 ，OK， 咁你係信你定㗎嚇。咁個神叫乜嘢稱光為晝等啦？呢個 naming 咧命名啊，舊約一個主題，命名就係權咁解㗎。所以咧邊個啲仔出世邊個命名係關鍵嘅喎 ，OK 得唔得？絕大部分聖經記載係爸爸啊嘛。個命名權就係講緊權柄啦 ，OK， 所以創世記其實強調緊呢件事 OK， 好，我哋話咧喺創世記裏邊咧最重要關注嘅咩咧？我哋今日會特別提咧就係個 differentiation 啊，就係嗰個嘅分開，呢個係創世記記載上帝嘅動作嚟㗎，基本概念咧唔係由冇變為有，係區分。咁頭嗰三日區分咩咧？區分光暗、上下同海陸。OK， 嗱我想大家即係捉到，即係我想說服你啊！記得創世記佢唔係叫你話俾你呢個世界點嚟㗎，或者真係唔係冇得講呢樣嘢㗎，亦都唔係講緊呢個自然嘅世界㗎。我要揭開個謎底先。楊醫嘅好重要貢獻咧，就係講緊創世記其實第一章咧充滿意象㗎，即係嗰啲字咧全部係象徵性㗎。OK， 佢其實係講緊人生。一陣你睇就知㗎啦。創世記其實所講嘅裏邊嘅嘢創造咧，係上帝點樣設計你嘅人生。裏邊唔好同你興趣講嗰大字點嚟嘅，好簡單啫嘛。第一日創造咩話？第一日，這是第一日創造咩？光，跟住話有人神說有光就有光啊嘛，係咪啊 ？OK， 咁但第幾日先做太陽啊？有寫過聖經，大佬，我同你睇啦，冇同一本聖經係嘛？第幾日做太陽啊？第4日啊嘛，第4日先做太陽嘅大佬。咁我如果呢個講個創世記係講呢個世界，咁你解唔到啊？明唔明啊？咁第一日嘅光係咩光啊？中到先。咁從冇變為有。喂，第一章例子講咩？起初神創造天地，地是咩？空虛。下邊嗰句咧？話本亦都好，淵面，咩叫淵面啊？咩叫淵面啊？深淵 ocean 啊，有海洋啊，其實我哋唔係叫海洋，叫淵，深淵 the deep。咁咩嚟㗎？咩未創造？中唔中意意思？所以我哋絕對唔係用自然嘅理解去解釋第一章呢個世界嘅秩序啊，呢個物質嘅世界點嚟？唔係咁㗎，佢係講緊人生啊。佢講人生點咧？一陣會講，即係尤其是下一堂講咧，你更加精彩嘅，好有意思啊！真係非常厲害㗎。你一陣你會知啊，我即係賣關子，你一定會覺得哇係咁樣嚇。OK， 好，咁我哋睇下啦嚇。咁好似我哋講讀聖經文好，都大家讀先嚇。打開你部手機啊，創世記第一章，我哋今日講頭嘅3日啊嘛，不如就讀13節啦。第一節到第13節啦，我話都讀一讀啦。OK， 應該讀啦，因為我哋跟住冇好完整嘅經文點讀法，我哋會節錄其中嘅，不過一齊讀和合本啦，好唔好 ？OK， 因為假定你嘅手機都有和合本，咪容易啲。創世記第一章，
OK， 第1至13節一齊啊，3聲一齊讀喎，預備1、2、3，起初神創造天地，地是空虛混沌，於面黑暗，神嘅靈在水面上。神說：要有光，就有光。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開了。神稱光為晝，稱暗為夜，有晚上，有早晨，這是第一日。神說：諸水之間要有空氣，將水分為上下。神就造出空氣，將空氣以下的水、空氣以上的水分開了，事就這樣成了。神稱空氣為天，有晚上，有早晨，是第二日。神說：天下的水要聚在一處，使旱地露出來，事就這樣成了。神稱旱地為地，稱水的聚處為海。神看着是好的。神說：地要發生青草和結種子的蔬菜，並結出果子的樹木，各從其類，果子都包着核，事就這樣成了。於是地發生了青草和結種子的蔬菜，各從其類，並結果子的樹木，各從其類，果子都包着核。神看着是好的，有晚上，有早晨，是第3日。我哋就睇到話，第一話神話要有光就有光，神看光是好的等等，神稱光為晝，稱暗為夜等等嚇。嗱，呢度講光暗咧，喺聖經嘅用語啊舊約啊，其實佢唔係講緊真正嘅光㗎嘛，佢係一個比喻嚟㗎，係一個對比咩人生嘅禍福。嗱，第一日咧，佢講嘅創造嘅一個節奏，我俾佢睇，佢要韻律人生，人生個韻律就係禍福交替。嗱，記得係我哋嘅人生包含咗禍福。點解咁講啊？因為聖經裏面好多㗎，講創世、講創造最多嘅經文咧，除咗創世直接講第2章，係其實係以賽亞書㗎嚇。以賽亞書係好大篇幅係講創造或者用創造觀念講嘅。你睇下佢點講㗎嚇？一齊講，我做光又造暗，我施平安，又降災禍。造作這一切的是我耶和華。你睇下先知以賽亞咧，佢係做緊類比啊！佢話上帝話，我上帝講我做光又做暗，跟住佢對比啊！下一句係咩啊？我賜咩？又降災禍。降呢個字好似有罰咁樣，其實原本都係賜㗎。所以見到光係對比於平安啊，暗係對比於咩啊？災禍啊！其實光暗咧呢個咧係一個隱喻嚟嘅，都唔係好隱藏嘅。其實係講緊一個類比，人生係有禍福嘅。所以你見到咧係智慧盲人多到不得了嘅。傳道書點講啊？光本係佳美嘅，願見日光都係好可悅嘅。人活多年就當快樂，又當思想咩啊？黑暗嘅日子。光暗係講緊順逆嘅，人生嘅順嘅時候咪光嘅日子咯。OK， 但係你會有逆境嘅喎，明唔明啊？你會有禍患嘅喎，嗰啲係暗嘅日子，得唔得啊？你又再睇下，我想提嘅就係天災同埋病患都係一種禍嚟嘅。佢同道德冇關嘅 ，OK， 即係話咧我咁講咧就唔應該話主要應該咁理解，就係一個人嘅病患咧，佢唔應該帶有道德嘅，即係唔係呢個人做咗錯事多啊 ？OK， 咁所以係罰佢啦。咁我唔係話聖經冇呢種嘅記載，但係呢個唔係主調嚟嘅。OK， 生老病死個病咧，其實係一種節奏嚟，係一種韻律嚟，係上帝做嘅韻律。人生係預設咗嘅經歷嚟㗎。OK， 嗱，記得呢個係上帝定㗎嚇。OK， 佢定嘅人生係有福有禍㗎。OK， 嗱呢個係關鍵。所以你見到傳道書講一齊讀廣遭桑咩話？佢話對於暗啊，對於嗰啲逆境咧，其實你要擁抱嘅喎，係咪啊？佢話你去喪禮係好過你去壽宴嘅、婚禮嘅，認真㗎。好係因為咩？喺嗰度咧，你會有好對生命有更加直接嘅觸碰，會提醒你。OK， 所以呢個題啊嚇，
唔單止咁㗎，你會見到約伯就講下佢，我從上帝裏面得福，也不咩啊？受佢對約伯嚟講，佢冇難度㗎，因為對佢嚟講，創造主係有權㗎，有皇權㗎，明嘛？佢一啲都唔覺得困難啊！佢人生嘅逆境，因為呢個係從上帝所領受，係應該㗎。我要榮耀佢，唔係在於我好順暢嘅時候。嗱，弟兄姊妹講又易啊，但係我哋咁樣講啊，即係我咁講，請啱啱講見證嘅姊妹唔好介意啊。我用呢個例子啫，我唔係話你講見證有問題啊。但係見證嘅時候都會咁啊嘛。我哋講見證通常係講緊乜嘢？福定禍啊？至少你禍都講，你最尾都係要逢凶化咩隔劇都會㗎，係咪啊？我哋講一個小見證，個小見證都係佢後面冇事醫好㗎嘛。有啲好自然㗎，我都唔覺得好特別，即係話真係值得講。咁嗰次我哋出嚟講，我就有個弟兄跟住講，我感謝上帝，我講見證就係、我祈禱之後咧，由個小痛變大痛，成個禮拜痛，講唔到嘢，跟住咁有冇咁嘅見證啊？嗱，你諗清楚聖經，如果一個弟兄有一個姊妹，佢喺呢個處境裏邊，佢由衷地去感謝上帝俾佢有呢個禍嘅日子，佢可能好多反省，但係禍嘅日子都係上帝賜，佢想專明上帝主權嘅，單咁啫，O 唔 OK 啊？好正㗎嘛，係咪啊？但係華人教會文化好少咁啊，我哋都係講緊順嘅日子，係咪？呢個係迷思嚟㗎，呢個迷思係嚟自創造觀念搞錯。點解？因為創造咧就講得係上帝視為美好啊，正嘅嘢。尤其是成個迷思就係神説有就有嘛。嗱，如果我哋將創造觀念擺喺上帝從使冇變為有啊嘛，係咪？咁如果使冇變為有係上帝創造嘅主題嘅話，咁即係冇同埋有邊個好啲啊？神使冇變為有喎，神嘅 intention 係使到係出現有定出現冇啊？出現冇好似好怪啊！呢個講法哦，即係基本上我哋就對有呢件事有執迷㗎啦。我哋覺得有好重要啊，因為上帝創造時就會有出現㗎嘛，所以我哋覺得有先係正常㗎，有先係蒙福㗎，有先係創造嘅個心意啊。搞錯㗎其實，因為第一創世記唔係講呢做，唔係強調呢個創造，從小為寶變為有啦。佢根本係講緊禍福。佢話一個真係跟上帝嘅門徒咧，佢無論禍與福咧。佢由心底裏邊尊明上帝。點解尊明佢？因為如果我哋講我哋嘅感受，我哋無福呢一點咧，我哋一定會講順嘅。但係如果見證係見證上帝嘅皇權咧，咁就唔同啦。明唔明啊？咁就你就好堅㗎啦喎。OK， 喺你最困難嘅日子咧，由心底裏邊你尊明上帝。明唔明啊？Even上帝啊，我30幾歲，我確診咗癌症，我知道我不久人世，我仍舊尊明你對我生命裏邊。係有呢個定嘅呢個嘅，呢個係你俾我份，我完全接受。假如有一個人做得到，我哋冇得咁樣幫人做見證啊，咁啊真係咁係錯㗎嚇，係個個人自己嘅感受。咁係好榮耀嘅事。我唔係話佢更榮耀，我話呢個係同等榮耀，得唔得先？嗱，呢個我要反省啊，好多文化上面我哋要思考㗎。OK， 嗱，聖經講緊係第一個創造係講緊福禍㗎，所以。我好多經文我就唔講啦，即係呢啲係即係兩者啲，特別講就係你要持守這個為美，那個不封守不鬆手，即係這個即係講緊這個那個講緊順與逆，個人生要 embrace both，embrace。所以佢話咩？敬畏神嘅人係有呢兩樣出嚟嘅。OK， 你唔係輸打贏要㗎，我人生唔係就係上帝賜福，禱告跟住就有出路，就你見到上帝呢個係咩咧？用翻我老師楊醫咁講，呢個係因為好多嘅基督徒咧，佢嘅信仰咧主調係救贖論，就唔係神，唔係創造論。因為我哋強調救贖啊嘛，我哋耶穌拯救我哋啊嘛，所以拯救係一個前提啦。所以一應用到生活上面咧，有任何困難咧就神拯救咯，神介入咯，神改變咯，神開路咯。咁呢個就係一脈相承，就係我哋強調緊拯救。但係其實拯救喺神學上講，拯救真正要做嘅嘢係咩啊？還原創造其實 recreation， 明唔明啊 ？Salvation 其實就係 recreation， 復原上帝創造你嘅原貌。所以你同我對創造都一毫無理解，咁就係自己填嗰個fill in the blank 咯，明啊？
我認為上帝俾佢豐盛生命係咩？所以耶穌話我哋咁豐盛，佢豐盛係咩先？有㗎，有成個舊約，特別係創造神學，就係即係嗰個五經，其實就係講呢樣嘢，得唔得？所以翻轉頭講係兩者 embrace 佢 ，OK 一齊嘅，可以我我喺度分享一個好新近嘅，即係我被激勵嘅見證啦。就係我今年其實舊年12月20幾號就係31號咁啊，我就有一個群組係我有3對夫婦，我同老婆之外仲有2對咧，係我老朋友啦，即係喺神學院30幾年前一直讀神學㗎嘛，咁有同行。咁我哋收到咧，喺有一個其中一對 couple 咧，就個先生嘅牧師咧，就 send 一個 message， 佢話咧佢係嗰位幾位啦，係咪？就同佢分享2件感恩嘅嘢，喺呢個時候，我想同大家分享2件，即係上帝俾我哋好大恩典嘅嘢。咁第一件咧就係我老婆就嚟緊呢年，即係呢一年咧，因為12月講啊嘛，嚟緊呢年中退休啦，先生就啱啱退休 ，OK。咁啊，年咗退休啦，咁我哋卒之咧係可以開展一齊喺退休生活裏邊咧去嘗試做其他嘅事，咁啊感恩啦，係咪？好感恩。咁我同我老婆一齊啦，好感恩。咁跟住講第二樣嘢，第二樣想分享感恩嘅事咧，就係我老婆啱啱確診血癌。我唔知你個樣，就等於我睇個 test 個樣。第一好吃驚啦 ，OK。啱啱講就嚟退休60歲喎，跟住話佢啱啱確診血癌喎，佢老婆。然後佢係感恩喎，嗱唔係我哋講㗎，唔係玩嘢㗎。佢講佢知道確診血癌，梗係唔係啱啱琴日知啦，都有個零月啦。呢個個零月裏邊，佢安靜整理喺神面前嘅對話，等我都分享嘅。但係呢個對佢嚟講點樣感恩？我覺得係好感動，因為果然係好有。咁佢就話個牧者就話，因為我哋夫婦體會真係㗎，我哋喺神面前領就係。呢件事佢出於你，我哋有默認。意思就係唔係抗議，而係應該順服㗎。然後佢都引用出約伯記咁啊，上次係有話收係你，要榮佢。跟住咩咧？不過我想請幾位老友為我哋祈禱。咁呢個祈禱內容咧，我就真係未聽過，至少有呢啲癌症消息嘅時候，我未聽過。祈咩禱咧？佢係咁嘅。本來咧，我太太咧6月度咧就退休咧。我哋第一個計劃咧就係太太終於可以咧，佢太太都係牧養教會㗎，終於可以放低牧養職任咧，就陪我一齊去緬甸。呢位牧師咧，我嘅弟兄咧，就過去20幾30年咧，20幾年咧喺緬甸做好長時間嘅宣教工作牧養嘅，喺嗰度最主要係喺神學院做教書訓練，中間訓練咗好多華人。你知緬甸邊境咩？佢話我太太因為牧養咧，從來冇機會同佢一齊行落去嘅。That's why 咁啊，今次我哋有個目標係咁。請你問有其他咩？佢話我哋好想知道啲上帝嘅顯明嘅心意，咁我哋就接受，我哋就我太太而家要提早進入休假啦。我哋好想求主一件事，請你哋幫我，就係求主幫我哋憐憫我哋，使到我太太嘅病患唔會難咗。喺緬甸一班嘅牧者當得到嘅祝福，你哋可唔可以為我哋祈禱？求主加力俾我太太，使到我太太嘅健康力量係可以足夠提早呢個行程。我哋諗住會提早呢個行程翻嚟先至開始醫治，但係我哋需要憑住信心。請你哋為我哋能夠成行，用恩典托住，因為求主俾我哋唔係因為我哋嘅問題限制咗佢嘅教會，佢嘅工人得到咗。大家聽唔聽到佢成個心諗咁嘅嘢 call 佢見啲乜嘢創造，所以個祈禱完全唔同㗎，一句都會請我哋為佢得醫治祈禱。想唔想？固然想，不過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邊個？重點我生命嘅呼召可唔可以繼續可以成全咧？明唔明啊？而呢個呼召能夠喺呢個路患當中俾有力嘅托住，係基於神嘅話清楚顯示。明唔明？我好慶幸我身邊有啲咁
堅嘅人，成為我好大嘅動力。係咩？博大導想提，佢哋啱完，佢已經完咗翻嚟啦。1月真係完成，我哋好感恩。直接探望好多嘅當地嘅教會，繼續20幾年訓練嘅傳道都聚埋一齊去見面。OK， 呢個少少分享。OK， 所以你會見到咧，譬如呢個係聖經故事嘅例證啦，即係約瑟啦，係咪？你得佢個禍患本身就係上帝嘅使用嚟㗎，記得嚇。即係記得呢個好重要嘅故事啦，我唔想特別好詳細講。即係話佢嘅哥哥本夜賣佢，其實上帝是看作是好的。其實個 call 喺嗰度嘅。如果約瑟唔擁抱禍患嚟自上帝咧，佢頂唔順㗎。OK， 佢點可以喺創傷當中得醫治啫？你諗清楚，認真諗清楚。饒恕係你，除非你有新嘅 perspective， 你同我有冇新嘅視野視覺，永遠唔會跳唔出嗰個創傷嗰種嘅悲傷啊，跳唔出嘅。個 perspective 點嚟咧 ？Back to 聖經，上帝點樣睇人生？OK， 呢啲啦嚇，即係兩方都係嘅。耶穌話嗰個病嗰個盲嘅唔關佢爸爸媽咪事，都唔關佢哋事啊嘛，係要顯出上帝嘅榮耀嚟。記得嗰個係嗰件事啊，個 source 唔重要啊，其實呢個禍患本身最終研究都係呢樣嘢。只要你剔到呢樣嘢，係上帝俾佢嗰份。為咗 OK 嗱，呢一個咧頭先講咗區分光暗嚇，但係如果你想提多少少啦嚇，我既然被附用可以講長少少講添，真係㗎！你聖經好多咩？我真係想你真係好中意聖經啊！創造光啊，神稱光係咩？跟住下一句咧，有晚上有早晨 ，OK， 有太陽就有晚上，開始啦。原文係神稱光為晝，和合本為咗順排別得靚，就稱暗為夜。原文係黑暗，他稱為夜，唔係稱暗為夜。OK， 有咩唔同咧？極大唔同。上帝創造光同埋創造光咧，你諗清楚，即係如果光係燈啊，你譬如你今日你負責翻嚟開門嘅你啊，同工去晒短宣啦，交個門口鎖匙俾你，一開門黑煙掹掹嘅，你着燈啦係咪？你着咗燈即係有光啦係咪？當有光嘅時候，個黑暗仲喺咪度啊？但係創世記又點講嘅？上帝係冇因為有光滅咗暗，黑暗仲喺度㗎。你又唔留意到啊？因為佢真係唔係講 physical 嘅一個光暗啊嘛。神創造光，如果光係福啊，光暗仲喺度喎。嗰個精彩喺邊度咧？李思強另外一位老師啦嚇，佢就好有意思演繹啦。佢話嗰個秩序咧係突然間調轉啊，稱光為晝咧係嗰個寫法嘅秩序。理應就我哋和本譯法稱暗為夜，但係佢突然間咧個作者咧調轉，佢問呢個問題：黑暗咁點啊？上帝稱為夜。喂，嗱你試下諗下，有班小組今日去信基啊，都係咁啊。有一日你聽下你講咩唔同？當係有一個家庭咧，即係叫佢仔女咧，天天住咧去讀書，住喺外國讀書，住喺多打一條長電話，喺電話裏面同媽咪咁講：媽咪。媽咪話你點啊？你嗰度係咩時間啊？佢喺度夜晚黑啊。OK， 譬如嗰個女呢度係夜晚黑啊，係一個講法。夜晚，但係另一個講法，媽咪呢度好黑啊。你聽嘅時候咩唔同？呢度係夜晚，呢度好黑，明唔明我意思啊？嗰個講法就係上帝稱光為晝做光出現。然後將嗰個心靈嘅黑暗轉為你效力嘅夜晚，使到你可以休息。明唔明個重點啊？黑暗仲喺度，不過黑暗佢嘅性質喺神嘅手中，神稱佢為夜。佢仍舊係黑啊，不過已經係成為夜，你可以休息。有冇諗過呢個諗法？創造嘅意思啊！你知唔知個厲害 power？ 我哋好想我人生係冇黑暗，係咪冇啊？黑暗喺度，不過你信唔信得過？我會將你面對嘅黑暗轉型為你效力，是你得力嘅夜晚。我稱佢為夜。答啊！聖經絕對唔可以說服阿佢咁讀啊！答清楚。佢點樣講人生？佢點講上帝設定我哋嘅
心。OK， 得唔得？用咗好多嘅好正㗎嚇，慢慢去揸佢。第二咧就係分上下，上下珠水之間有空氣。嗱，留意啦，空氣咧現代中文聖經譯得好嘅，其實個意思唔係空氣，因為我哋咁講咧，我哋太受我哋嘅訓練咧 ，science 佢講空氣咪就係 H2O 咯，唔係啊，佢係講緊穹蒼，譯得更加好咧係空間。第二日上帝做空間 space 啊，明唔明啊？即係上帝將上下擘開咧，本來一線實得嘅冇嘢，拉開佢，突然間出現空間，呢、個先係重要。上帝第二個重點係空間嘅創造。OK， 嗱呢個創造好正㗎。我哋點解要空間？因為我哋人生有個韻律係有轉折嘅，我哋人生係會有轉彎嘅日子啊。即係簡單嚟講，你有變化嘅。嗱，我哋需要空間咩原因？我列咗幾個原因嚇。我哋需要嘅空間睇清楚。嗱，咩意思咧？空間首先產生距離，有空間就有距離㗎啦。OK， 嗱呢個距離重要喎，即係話咧有咗距離咧，我哋就可以擁有唔同嘅視野 perspective。上帝為你人生做空間咧，使到你能夠可以唔同嘅角度去睇嘢。OK， 我哋就將佢填到物質質嘅啲嘢，係我哋反創造㗎啦。OK， 空間咧製造距離嘅意思，亦都係信仰裏邊，或者我哋嘅信仰好精彩講。因為嗰啲如果嗰個空間越廣闊，距離越遠咧，我哋係需要用信心睇。我哋話人生咧，近處係用細心睇，遠處係用信心睇，明唔明啊？即係我哋人生有當下嘅時刻嘅，我哋有心上有作為。但係你將呢個細心與所有嘢都會睇得清楚，你就好清清楚楚，你先至夠膽行落去咧，你行唔到人生㗎。咁長嘅人生咧，上帝話嗰度係用信心睇嘅，你而家係要揸晒咗證據，你行唔落去㗎嘛？用乜嘢睇係個空間決定，得唔得先 ？OK， 可以嗬。所以前者即係話近處，我哋就學活在當下㗎；遠處我哋係講緊按意象㗎，憑信心嘅就其實得唔得 ？OK， 可以嗬。呢個係個空間上面嘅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我哋需要空間嚟去想像，有空間先有想像。即係咩意思咧？我哋講緊留白啊，即係你知道畫畫有個留白，留白係好精彩㗎嚇。即係你乜嘢都塞到所有色彩滿滿咧，你會有時會好局促㗎。喺上主描述嘅人生咧，我講緊好多色彩，但係亦都好多空白喺度。嗰啲空白係俾你可以欣賞㗎。OK， 得唔得？即係我想講，你冇空間係冇機會想像㗎。可以咁諗啦。譬如大家就當係由你買新居清水房，你入到清水房乜嘢都冇咧，你要攞出咗好多嘢㗎喎。呢度擺梳打乜嘢，即係好多想像空間。你有間房咧，一間屋嘅客人咧，全間屋都充滿咗啲即係啲物件嘅，即係我哋知道有啲老人家係冇安全感都會咁啊嚇。你發覺你諗唔到嘢，擠塞咗，空間先至有想像嘅力量。而我哋人生好需要想像㗎，呢個上帝設定我哋想我哋咁樣過。我哋話咧喺傳道書有咁講㗎，即係我哋人生咧傳道書講神始終嘅作為人可唔可以參透？人不能參透㗎，即係唔知㗎。其實有好多空間空白嘅，你係需要仰望嚟㗎，你係唔知㗎。OK， 我哋另外第三就我哋需要空間嚟承載風雨㗎嘛，即係明啊？大家呢個好理解啦。你人生係有意外嘅，你意外嚟到乜嘢都排密質質，所有嘢都有1、2、3嘅按你同我定咗個計劃發生嘅話，喂有意外咧，剎停咗咧，咁點啊？冧當㗎咯喎！如果我哋嘅生活有呢種嘅態度，係 back to Bible 嘅態度啊，我哋上帝創造係期望我哋有空間，我哋本身設置我哋嘅生活都係預留空間，你會有更有力量喺成個人生嘅意外。OK， 呢個係雅各書講㗎嘛，記得？其實明天如何點啊？都唔知，你聽得咁盡做乜嘢？我都多謝阿 Marco 啦。本來咧下個禮拜我就講第二堂嘅，咁我就冇咗之前話 Marco 唔好意思，
我突然間有個需要，可唔可以褪遲一堂？而家咩？而家就小弟呢個禮拜我下個禮拜一就我老婆同我結婚40週年。好咩嘢？我就係記得咗嘛，所以先就係因為我咯，係咪？佢叫我應承咗又係啦，應承咗啦。我梗係記得40週年嗰日啦，嗰日禮拜一，但係我冇留空間啊嘛，即係我老婆其實希望1週得唔得？需要空間，1週得唔得？即係40週年嘞喎，係咪啊？都應該離開講嘢啦，係咪啊？好啦，咁我就編排咗同老婆咧去自由行。我想講嘅自由行，小弟咧設計咗，同我老婆都去過幾次相當數目嘅自由行，但到今日都係個問題。我將自由行變成我帶隊編團咁啊！咩意思咧？每一日編晒，50隻咩排咩搭咩班次嘅車去咩度，明唔明啊？編到我老婆根本係參加團。不過我帶隊啫嘛，我一啲都享受唔到，我亦都帶領到佢享受唔到咩叫自由行？咩叫自由行啊？自由行最重要咩啊？自由啊嘛！我話夠鐘啦，嚟到休日嗱2個鐘啊，多個團啊，團1個鐘啊，即係咩意思啊？即係習慣咗冇空間。自由行最緊要咩啊？係咪 hea 啊嘛？跟住老婆我唔編又話我 hea 咯，其實藉口嚟嘅，習慣咗有安全感，平均密密，全部嘢掌控。創世記咪咁講啦，空間就係你要成為你控制到，你預留意外。空間你就學習謙卑，呢個真啦，係咪？我哋學習真係你係唔知㗎，你係承受唔到嘅。OK， 我哋嘅空間呢個係你冇隔離室嘅經歷，記得佢第巴比倫王啊，記得有幾年上帝我話佢失智症啊嘛，我哋為嘅失智症。呢度講緊日子滿足嘅時候回復翻，留意下佢回復翻，即係佢第一個反應。佢認識到原來佢唔係最勁，佢認識到咩？但以你嘅上主咧先係最勁。嗱，呢個係個空間，上帝讓呢個病臨到佢，人生剎停咗。OK， 叱咤好似阿 Trump 咁樣，以為自己大晒咁而家。OK， 但係佢突然間要停，佢個停落嚟之後，佢謙卑，你唔係王嚟㗎，得唔得？呢個係關鍵㗎嚇。OK。最後第3日啊，區分海陸，呢個就更加精彩啦。我一齊讀第9、第10節，預備起。神說：天下的水要聚在一處，使旱地露出來，事就這樣成了。神稱旱地為地，稱水的聚處為海。神看着是好的。嗱，呢度咧就唔係講緊海洋點樣嚟㗎，其實我再講唔係從嗰邊為有。其實呢度講緊區分界限。約伯記咧有咁樣嘅點題嘅，你留意下。約伯記講，海水充足如出胎胞，那時誰將它關閉咧？是我，呢個係上帝講嚇，是我用雲彩當海的衣服，用幽暗當包裹它的布，為它定咩界限？又安門羅門山，説咩？你呢個你係指海啊，你只可做到，不可咩？狂傲嘅浪你要。上帝從陸地同海界開咧，其實嗰度講緊設限界限。第3係講緊創造界限，人生係有界限㗎，有 boundary 㗎，上帝定㗎嚇。OK， 得唔得？呢個係關聯喺創世記就由呢個一脈相承咧。創世記咪好多家譜嘅，呢啲家譜好精彩，我唔知你讀家譜有冇跳過去讀㗎？嗱，喺創世記幾篇家譜咧，就係講緊幾種人生嘅界限。佢用家譜即係歷史 ，generation by generation， 嗰啲人類嘅歷史。第一個家譜咧係第4章 ，OK， 該隱家譜，佢講緊咧有唔同嘅才幹嘅人。嗰個家譜講咧，人生嘅界限有咩啊？有即係上帝為人嘅才幹設限，個個都唔同啊，冇一個咧擁有晒所有嘢㗎。OK， 跟住第5章個家譜咧就係塞特嘅家譜，即係取代亞伯嗰個咧。OK， 該隱殺亞伯啊嘛。亞伯死咗之後就叫塞特喺度，塞特個家譜咧就一啲都冇講才幹，重複就講佢活咗幾多歲，即係講緊人生嘅界限咩啊？喺呢度講咧係個壽歲 ，OK， 壽歲得唔得？神為我哋嘅壽歲設計啊！第一，神
第4章嘅家譜係神為我哋有才幹設架，冇一個人超人㗎。第5章嘅家譜咧係講緊受稅，去到第10章咧有家譜嚟嘅喎。個家譜係講上帝為我哋人生嘅版圖設限㗎。嗰度講緊有唔同嘅族族，佢有唔同嘅各個嘅領土，喺唔同嘅海島居住，有唔同嘅方言。佢係講緊佢嘅人生版圖，可唔可以先？咁就所以喺創世記唔同嘅家譜一路從1、2章嘅主題一路寫落去。OK， 得唔得？咁人生嘅版圖係有大有細，想提下。OK， 但係從上帝領受，我一開始講就唔需要比較㗎。呢個係創世記講咗㗎。OK， 佢設咗限，所以唔好企圖去擴充嘅。其實我意思唔係話你病就唔好求醫啊，求醫係應該有嘅嘢，因為本身 OK 去經歷上嘅醫治都係經歷上嘅一個方式。但係咧就坦然係點樣嚟嘅咧？就係、認定上帝佢畫個版圖，呢、個係要認定。OK， by the way， 我想提好似第一次嚟講，上一次嚟講到有個弟兄唔知係咪喺度記咗，話呢個好多年前上呢個課程就係講緊戀愛嘅課程嚟嘅，最是有心人啊。OK， 係啊，創世記我哋第3講第2章咪講緊婚姻嘅。OK， 第2章啊，第2章啦，記得啦。OK， 神即係做男做女咧。OK， 嗰度講婚姻㗎嘛。OK， 嗰個係最被誤解嘅經文。因為結唔結到婚都係界限嚟㗎，唔知你明唔明？唔一定有㗎，唔一定要㗎。唔好下下都話，我識嘅絕大部分單身嘅姊妹弟兄咧，佢哋都冇讀新恩賜㗎。哎呀，神可能其實你讀新恩賜咧，呼召你有專心事奉，你試下唔該。你明？你結婚講咯，係帶住一份順服嘅生活就順服上帝俾我呢一份。OK， 呢一份又唔係一定整定嘅喎。OK， 講得重啲咯，嚟咯喎。以下個比喻咧就係唔關我事，係楊醫講嘅，不過唔同。佢點樣理解呢一份嘅界限咧？就其實係咁樣嘅，就好似一個機而家一齊去食嗰個高級西餐牛扒餐。咁你坐低之後咧，你第一唔係 order， 就啲嘢 order 俾你㗎。嗰個遊戲玩法就係你要蒙住眼鋸扒。OK， 蒙住隻眼，總之係 A5啦。不過咧，個牛扒嘅大細你唔知，你唔知嘅喎。喺度可能你係虎頭扒咁大，可能咧係牛一丁，你唔知啊。OK， 然後揸住個刀去切嘅咯喎。問題就係你唔知你個份係幾多㗎？記得係上帝定嗰份真㗎，不過你唔知幾大㗎。你唔好以為你知，你係唔知。所以如果有人 OK 切個虎頭扒切一下完咗，點樣再落筆嘅時候咧，坑筒嘅位置，佢就以為冇咯，就唔食落去咯。唔知你明咧？所以咁就唔好以為上帝淨係俾一丁多，上帝俾好大份佢嘅啫，佢冇去試啊。但係上帝俾我一丁，你點知啫？你要試下先啦，你就唔好停咗喺度。所以上帝俾嗰份咧，唔好咁快講出嚟嘅，唔好咁快搬有呢個。我上帝俾呢份我，咁你係咪探索咗先 ？OK， 你係唔知嘅，婚姻都係咁㗎。OK， 有個弟兄嚟，或者當係一個姊妹啦嚇，有位就預備 open， 結果一個弟兄嚟 approach 佢 ，OK， 然後最尾有啲嘅理解等等，佢終止咗啦 ，OK， 咁點啊？隔離嗰個姊妹同組嘅點講啊？明白你嘅，不過上帝會為你預備更好嘅，真㗎。嗰個可唔可以係最後一塊牛扒？唔知喎。咁你要咗咪得？係啊，要咗咪有咯。你唔要就冇，可以係咁㗎。有啲係從來都冇㗎。所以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你唔知。不過真係佢定㗎，明唔明呢點嘅個心態個態度？嗱嗰一份啊，上帝所定嗰一份 ，OK， 係創世記第3講嘅界限。呢個界限係好多㗎嚇 ，OK。所以我哋點樣揾咧？就係按上帝喺我哋心裏邊嗰種興趣、嗰種負擔，然後喺上帝創造嘅秩序當中揾。咁呢個就唔同嘅課程嘅根嘅，其實
呢3堂就唔好咁講啦。嚟緊好似教會有機會探索 shape 呢個嘅 system 係幾好嘅一個 model 去幫我哋運啦。OK， 好啊。所以你見到啦喺傳道者咁講享世特光之後冇得來，好似係呢個係我哋嘅份。即係你唔知嘅嗰份係幾多，不過如果你而家有咧，好好地去享受咗你嗰份。OK， 得唔得？呢個就係我哋責任。我哋就係唔係問，唔係要確定我嗰份係幾大幾細，或者有冇。如果你喺眼前有嘅，就要經歷佢；冇咁你就要承認呢個係上帝俾你嗰份。OK， 可以啊。咁所以認識我哋自身限制咧，就係尋找上帝俾我哋嗰份啊。留意呢個係最後 page 㗎啦嚇。OK， 然後用咁樣嘅心去經營佢、維護佢。我想講侍奉上帝或者召命就係最尾嗰句。我哋對上帝最重要嘅侍奉咧係咩？同埋我哋召命人生之本咧，就係上面嗰句啊嘛。認識自己嘅界限，尋找上帝俾我哋嗰一份，用感恩嘅心去領受你人生呢一份，努力經營佢，珍惜佢。點樣經營？下一堂講係好精彩㗎。佢係點樣經營法？有啲咩嘢關你事？有啲咩嘢係你嘅責任？下次講。OK， 但係呢個係真正侍奉係咁樣㗎。侍奉唔係佢崗位啊，侍奉係會出嚟嘅召命。點解咁重要？我哋講召命唔係講一個工作，我講召命就係你個份。所以你做你個份，你唯一嘅責任就會出嗰份，明唔明啊？會好過份。如果唔係就你做好多嘢都好，冇做到最啱嘅。OK， 基督徒一生做到好多啱嘅嘢，而冇做啱嘅嘢，明唔明個分別啊 ？OK， 我哋應該有足夠成熟判斷乜嘢係啱同埋錯，但係我哋人生唔應該喺呢個 level， 我哋要做啱嘅嘢。咩叫做啱嘅嘢？上帝做你嗰份，你會出。OK， 唔係人哋有就係個個宣教士，你唔係條宣教士。OK， 不過你話咁嗰時候，咁你嗰份咧？用心探索咯。小組做咩㗎？小組有一齊彼此陪伴，真係用心幫佢一齊揾，然後委身俾佢成功，佢又委身俾你成功，一齊去活出，咁即係小組啊嘛，即係所謂群體啊上講。OK， 好，我哋已經過到飛起啦，咁所以應該飛大啲 Q&A。OK， 仲有冇時間 Q&A 啊？少少時間啲，即係如果寫咗或者有啲疑問，你都可以問就住今日嘅範圍。如果係嚟緊會講，我就會我想講嗰個咧，嗰種份啊，我發覺有啲人咧，即係其實都遇到好多基督徒嘅，好妒忌人哋比佢好啊，或者妒忌人用啲恩賜去比較啦咁樣。咁佢就自身不忿啊，覺得我盡力啦，我有練譬如即係你都係容易睇啲譬如敬拜隊咁講啊，我都練啦，我係咁嘅咁樣，所以就好不忿嚇。咁但係頭先你所講嘅就係，我諗係嗰個心態咯，我覺得係，即係你喊咗心態咧係一種就係無論有定冇咧，你都安然接受咯。有啲人就唔係嘅，我一定要有，因為咧見到佢咁好，我都要咁好咁樣嚇，即係唔清楚自己都為份界人喺邊度，就係咁。我諗呢個呢邊有句説話就係神為我哋所定嘅界限嘅，我就唔多。多謝乜我當然加多句啦，就係你即係安然接受係要㗎嚇。不過你係記得你係唔會隻眼㗎，你唔知道幾大嘅，所以你同我責任就要探索嗰份啦，揾清楚先。所以接受係最終嘅一個態度嚟㗎，冇咗呢個問題嘅責任。但係接受嘅前提就係我哋用心去探索，我哋有責任去探索。譬如我探索，但係我點知我探索嘅方向？唔好意思啊，你突然間用咪，因為係啦，咁我都有個問題啦。譬如頭先講探索啦，咁我點樣去知道我探索嘅方向係啱定係唔啱，或者係我強求啊，定係我要停止啊？咁有冇啲咩係咯方向可以了解 tips 㗎？係啊，好啊，咁就因為佢係創造嘛，講緊嗱，神創造我哋，佢俾我哋個份咧，猜佢心意，佢係想我哋知定想唔想我知？你諗清楚，好似好 silly question， 你但係然之後諗，上帝創造你俾你個份，佢係想你知定係想你唔知？知㗎嘛？咁上帝想你知係想同你玩捉迷藏遊戲啊，抑或真係求就知，尋找就唔見啦。
創造咧係講完全有跡可尋，救贖咧係一個介入神跡。你唔能夠，我哋唔能夠當神將神跡當做預想，明唔明啊？恕我咁講，好極端嘅靈恩派嘅傳統嘅弊端就喺度，將神跡剔佢成為一個 general， 咁呢就係咩叫神跡啫？所有嘢都可做到嘅，咪次次病都祈禱一定係神跡嘅，咁就唔係神跡啦已經。OK， 創造係有跡可尋。That's why 咧，我交流嘅時候咧，會引介我哋嘅探索有另一個課程，我哋有兩個課程啦，一個係 shape， 佢就有5個角度，都係同創造有關嘅。喺嗰啲嘅範圍一層一層幫我哋去探，然後仲將佢好似五個圖畫咁樣重疊埋出咗影嗰啲，我唔知嗰啲咩嘅遊戲，有啲膠片咧有一張咁樣嘅，咁加埋咧就有個形象嘅 profile。另外一個課程咧就係幫助人去揾佢自己人生嘅 calling， 即係淨係有咯，我哋叫做佢感染力嘅人生，其實係寫人生宣言。咁嗰個完咗真係可以寫到嘅，呢係一個當下將已經可知嘅一個局，然後去談晒。因為前提就係創造係想我哋知，而且係唔神秘嘅。嗱，咁都可以承認一件事，我哋教會錯過嘅地方就係好難醫啦。因為你一個人成長啊嘛，佢認識自己咧，佢需要年紀嘅。我哋嗰陣時咧就係 teenagers 都幫佢做，其實咁樣未夠成熟，未夠足夠煲個湯，未夠料啊。所以我個見到咧就係、其實初職咧開始探索咧係啱嘅。其實外國咧都有㗎，我唔知道譬如我哋有將呢套嘢咧，用呢套嘢咧係香港有一個機構做得發展得好好嘅，講職場叫做 HKPES， 簡稱即係香港專業人才協會基督教。咁我哋可以有幾年嘅時間，咁佢哋發現咗好多 tool 去幫助一個人咧去揾咧合乎佢嗰份嘅職業。呢個觀念你唔可以話好新，喺外國特別美國啊、歐美咧，佢已經有網上都有嘅一啲嘅 app 叫做一啲嘅工具咧，去幫助你一個大學生咧未進入職場之前咧，透過啲問卷檢查咧，令到佢知道咩範圍、邊類嘅工作咧係佢最 fit 嘅。其實佢就講創造，佢唔需要純元素嘅，因為創造唔係講純元素嘅，創造係全人類嘅。其實你唔認識耶穌，你都有責任回應上帝對你嘅創造啦。OK， 所以 good 㗎呢個好好題目，不過係有跡可尋，可以啊。好，有冇其他你可以回應㗎，唔一定係問題。我想問下咁樣睇創造咧，即係創世記第1、2章咧，有冇好多人反對過？有冇遇過？有啲人哎呀點樣我哋教咁多年都唔係咁講喎，即係咁新啊！即係特別楊醫呢啲，即係佢唔係呢啲，即係即係楊醫提出呢啲理論嘅時候，有冇遇到過？我估楊醫呢套就唔能夠話全世界一定就咁剔嘅。不過你問我嘅經驗，第一，我教會係我教導啊嘛，啲人都唔會好少反對。咁而且我係自己推冧咗自己過去嘅理解㗎嘛。咁啊，確實我係覺得好 convincing 啊呢個。咁我直咁講我就真係冇聽過，或者我未遇過一啲好激烈地覺得好唔同意識咁上面。因為佢唔係就咁解釋嘅，因為而家我講頭嗰3個啫。即係我拋同人哋諗下，會翻去諗下，都幾壞嘅。跟住4至6日啦 ，OK， 第6日神創造人㗎嘛，係咪？咁我哋話創造人嘅時候，神按照自己形象造人啦 ，OK， 跟住俾一個任務佢，咩任務啊？我哋成日講基督徒啊，講緊人啦，要大地嘅管家啊，啱唔啱？啱唔啱先？同意啊？咁你即刻可唔可以答到？上帝叫佢管啲乜嘢？或者咁講，喺上帝頭嗰5日裏邊，上帝做啲乜嘢係唔到人管嘅？你有冇諗過？上帝叫人管喎，係真係管，但係管嘅嘢有啲嘢，上帝唔交俾佢管嘅。晝夜管，係啊，冇錯。晝夜散。我講4至5日啫，佢都管太陽嘅。佢管咩先？
佢話按住形象做人啊嘛，真相變就係管點啊？天空嘅、海中嘅、地上嘅咩？係多咯喎，漏咗咩？漏咗啲咩嘢？而呢樣嘢咧，係今日你同我咧，認為係最緊要。如果你喺整個研究所謂環保啊，所謂大地管理，咩話？植物啊嘛，好大篇幅講噶。我哋今日讀經文有噶，好多植物噶，咁冇講人要管啊？點解唔包植物？雀仔包、魚包、飛禽走獸家禽都包，就係唔包植物。我哋好少咁諗喎。你要答嘅喎，如果你唔同意楊醫，咁你解釋下點啊？楊醫俾一個好清楚嘅答案。OK， 下次講。係啊，好精彩㗎，真係好精彩㗎。你一定係應承，我係應承。好，有冇 ？OK， 好。頭先你分享嗰啲見證。即係話佢喺經歷緊苦難嘅時候，佢都要帶住一個嗰個感恩嘅心。即係我就頭先我即時聽到就會唔會好似保羅，佢有咗嗰種心態就話，無論我喺捆鎖裏邊喺咩樣，福音總被傳開了，嗰種係咪係類似咁嘅心態？係啊，嗰個使命。不過你講得保羅好啊，你係呢個係關係。不過如果你講保羅，我就諗起另一段點，就係佢求主拎起佢求跟前，但係佢求咗3次就冇人聽。唔好拎啦，跟住嗰段經文最重要嗰句咩？主説：我嘅恩典夠㗎啦。OK， 嗱你千祈唔好以為祈禱3次夠啦。嗰猶太人嘅寫法3次即係多咁解啊，好多次咁解嘅啫。但係結果咧，結果就係上帝冇拎走㗎，嗰個咩冇人知啊，人眼疾，總之冇拎㗎，冇拎咗佢榮耀佢嘅喎，佢剔嘅喎，好耐剔嘅喎。佢話我剔到就係上帝話恩典夠用，夠㗎啦。嗰根刺喺度，恩典喺度，跟住佢先講我何時軟弱，何時咩？何時靠個主嘅恩典剛強。所以你覺得啊，無論係無論得時不得時，佢從呢個係另外佢身上邊所經歷過承受，真係咁樣嘅，佢捉到其實係咪？好正㗎，其實呢啲生命，基督徒嘅生命韌性咧，有所謂一種壓倒性嘅一種德性啦，係嚟自咁嘅。佢絕對唔係嗰種財富福音，明唔明啊？你信耶穌啦，佢會俾你最大嘅祝福嘅，咁樣佢始終會拜翻黃大仙嘅。我黃大仙都講見證嚟嘅啦，係啊，佢哋好多見證講㗎。係啊，我中間教會，我教會都有父嘅信下主都跟咗人去一半度啊，大把見證講。佢就覺得唔靈啊嘛，即係明啊，為自己嘅仔女啲病啊，祈禱唔得，跟隔離嗰個太太話：不如你試下嗰度啦，我哋為祈禱，真係有逆轉喎，轉到好快㗎咋，根基嘅問題。所以大家見到嗰個，我都唔係講緊你嘅 call 嘅，係呢個 foundation。乜嘢係人生先？我哋嘅 call 做乜都好，唔可以 shaking 㗎。我哋喺呢個基礎上。OK， 我有大家一齊食飯㗎嚇。OK， 我就食咗總記㗎啦。我將時間俾唔該晒阿力榮牧師啊！頭先阿力榮牧師咧就講緊咧嗰套工具咧就係呢套，佢好慷慨啦，借咗俾我哋教會。咁就同工而家咧啱農曆年之前咧上第一課，我哋會 go through 嗰5課㗎啦。咁就已經冇得賣㗎啦。咁所以阿力榮好好啊，咁咧就係專登喺佢教會抄咗出嚟借俾我哋用。咁所以咧我同工會 go through 一次先，跟住咧諗住咁我哋就可能就即係逐步嚟啦。如果啲組長都覺得其實唔使㗎啦，唔使同組長做先㗎啦，我哋做完之後俾你自己各組自己。係好容易做嘅呢個，因為佢有晒 video， 有晒書，咁就跟個 video 同埋書裏面指引咧去討論嘅啫。以我哋教會咁多年經驗嘅人，即係喺信仰裏面係冇難度，同埋大家
都好識得跟住工具去做嘢嘅。咁所以我哋會傾啦嚇。總之同工去 go for 一次先，跟住咧我就睇下點樣，即係有興趣啦。咁呢個唔係強迫嘅嚇，有興趣咧我睇下點樣可以一齊做一次咯嚇。我覺得幾值得去做下嘅。咁好啦，再一次多謝力榮啦。好，今日咧嗰個我哋一齊用主禱文結束嚟做祈禱嚇結束。OK， 請大家起立。咁如果你話你唔識背唔緊要，你望住一齊成為你呢個禱告啦嚇。呢個係耶穌教導我哋嘅禱告呵。咁呢個係我哋由今年開始，農曆之後咧開始就加奏嘅一個環節嚇。OK， 一齊用主禱文嘅祈禱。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力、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阿們。OK， 今日見到誰？哦，係，咁就因為咧，我知道好多人都唔一定咧中意咧有紙版嘅，我哋會有電子版俾大家，同埋咧，有啲係唔慣用手機，例如阿成哥嗰啲咧，我就已經印咗紙版嘅俾某啲人㗎啦，我哋知道某啲人嘅習性嚇。OK， 如果你需要紙版咧，請同我哋講，即刻印俾你。OK， 好，唔該晒。